Hello，家業手機又更新咗啊！依家可以拖住你個老 best 一齊行啊！我即刻拖返架仔行上2樓，發現金箱啊！如果拖住手呢，拖人嗰個係可以用香水啊打怪嘅。佢玩智者啊，所以俾佢帶路。哎呀，呢度有新事啊！你要發癲啊！快啲開返燈，一齊做低佢。如果打怪嗰陣就要鬆手一齊打咯。呢度係蟲蟲行緊過嚟想執啊，俾佢先。咁啱有 BB 啊，喺度買甩佢先，走先啊！哇！又有管家，好恐怖啊！佢咁快發癲嘅，哎呀！我咁慢咗啊，擋唔切添，開埋個箱佢。哇！轉金，哦，有寶石啊，爽啊！掉啲垃圾佢，開心。哇！呢度有碌頭喎，哎呀！我咁唔切放手啊，吉死佢！哇！救命啊！我個 friend 俾阿伯偷襲打死咗，我嚟幫你報仇。有個阿伯啊，死啊！快啲醫翻好佢先，合成一下啲嘢。哇！合咗個紅珊瑚，走嚕！我想講我勁懶咯，佢拖住我呢，我直情燈都唔開。鑑定一下條鏈啦，100萬都唔錯，走啦，拜拜。